一大早食乜嘢？秋十米線，排晒長龍喎。米線啊，豬話拉麵。招牌米線有幾款？間鋪頭就係得咁大㗎咋。要再等耐啲，不如睇下佢個餐牌有啲咩食，食啲咩，飲啲咩。肥啲嚟坐呢度得唔得啊？睇下個位。我哋手機落單，今日嗌咗呢幾樣嘢，總共212，總共3個麵呢都係套餐包嘢飲，加6蚊就熱飲，加8蚊就係凍飲，特色飲品加15蚊。我哋有嗌咗呢個豬頸肉麵，呢個點豬頸肉，仲有腐乳通菜，大啲，仲有魚腐，哇好多款喎，有2款俾你，好大碗啊！米線底，咦，仲有一個豆腐花米線啊，好湯㗎，咁樣㗎。我哋今日唔係嗌咗米線，嗌咗冬粉，因為嗰2碗都係米線。你試下咯，豆腐花冬粉米線，試一下。秋文我日喺嗰度做㗎。豆腐花月嘅，嗌咗少辣呢個，辣辣地又唔係好辣，唔夠辣。美麗啊，係所以啊，幾好食，我覺得可以再辣啲。呢個直頭變。大家都知香港嘅地方好大，都有大台嘅情況。